咁如果係我哋呢一座買到我哋12樓以上，可以直接蓋過咗我哋前面嘅黑白面將軍山，往上面一睇落去嘅話，就係我哋成個南屏水庫，係會好似我哋一個聚寶盆咁靚嘅。呢間房咧，佢唔係主人房嚟嘅，佢都係一間客房嚟，但係佢同樣都可以做到一個我哋270度嘅雙面採光俾我哋㗎。咁行到入嚟主人房，哇，都係好大嘅，咁都係做翻一個270度嘅飄窗位俾我哋一個雙面嘅採光啦，都係睇翻我哋嘅山景，以及我哋後面有個湖景，高層啲嘅話就可以睇到我哋嘅湖景啦。冇錯。Hello， 歡迎收睇《營圖傳真機》，我係主持人 Jaden， 我係主持人 Lia。今日嚟到我哋嘅 Lia 最中意嘅一個樓盤啦，就係我哋嘅正科南灣首府啦。咁點解話 Lia 最中意咧？咁我哋 Lia 就今日企翻一個我哋香港朋友嘅角度去分析翻呢個樓盤點解會中意啦。咁如果我哋香港嘅朋友咧有想北上置業啊、退休啊、度假話，咁一定會考慮嘅幾個因素，我覺得最重要嘅一點啦，咁肯定係一個地段嘅問題啦。咁呢度咧就係位於我哋珠海嘅一個市中心，亦都係我哋南灣片區呢個位置啦。咁我係香港人過嚟，我可能會考慮到我港珠澳過嚟嘅時間啊，唔想要太長咁樣嘅時間。咁亦都啱好呢一點就係正中我哋港人嘅朋友嘅心入面啦，我覺得係，但係佢過到嚟港珠澳過嚟我哋呢個南灣首府呢個樓盤咧，都只要15分鐘嘅車程。但係我覺得係香港朋友心目中或者 Lia 自己心目中都係一個可以接受到嘅範圍啦，係咯。咁第二點咧，咁肯定係一個交通以及我哋一個通勤嘅問題，我覺得都係非常之重要啊。咁交通啊，我覺得港車北上嘅朋友啦，佢喺港珠澳揸車過嚟咧，咁都係一個15分鐘嘅車程，而且佢去到港珠澳落嚟咧，都係喺我哋前面個路口轉個彎掉個頭咧，就去到達我哋呢個樓盤噶啦。咁今年10月份咧，嗰個路口咧佢就通車翻啦，咁就減少咗幾分鐘嘅問題。咁我哋港珠澳直達落嚟就可以到我哋呢個樓盤噶啦。咁仲有我哋冇揸車或者甚少揸車嘅香港朋友，都係可能比較擔心交通嘅問題。咁唔會喺呢個樓盤可以解決到，因為我哋喺門口咧就係我哋個巴士站啦，以及我哋幾個月前就已經有開通嘅一個香港直通巴士可以到達到我哋香港往返嘅，所以都方便咗好多我哋個香港嘅朋友啦。咁第三點咧就係我哋一個屋苑嘅設施問題啦。咁屋苑設施咧呢度咧，咁依我了解嘛，好多香港嘅朋友可能係香港住嘅樓啊，咁可能大多數都係樓望樓啊，或者係個景觀性可能唔會咁高，就可能好多朋友都係追求翻我想北上啦，咁肯定係追求翻我哋嘅 view 啊會好靚啊，咁追求翻我哋生活上嘅質素肯定會有提高嘅。咁其實喺香港我哋睇景嘅嗰啲樓嘅1/10嘅價錢咧，就可以喺呢度買到一套我哋睇山景啊、睇湖景啊嘅一個單位俾到我哋噶啦。以及佢呢度我自己都好中意一個就係會所，佢會所嘅配套咧，好似我哋樓下咧就有一個我哋嘅 gym room 啦、瑜伽室啊，仲有一個24小時嘅恆溫泳池啦，仲有我哋嘅桌球室，以及呢啲私宴廳啊呢啲啊，都等比較多嘅會所配套俾到我哋去使用噶。咁第4點咧就係一個我哋周邊嘅民生配套係點嘅咧？咁民生配套我哋出到我哋屋苑轉個彎就係一個鄰里中心喺我哋樓下隔離噶。咁入面都有我哋日常嘅生活用品可以買到啦，而且我哋嘅飲食啦，而且我哋以及一啲買餸啊，仲有一啲我哋嘅剪頭髮啊、按摩啊，咁都可以解決得到生活上面嘅所有需求啦。咁再揸車我哋轉翻再3分鐘嘅路程咧，都已經可以到達我哋一個華發商都，以及我哋嘅北山大園呢啲商場啦。咁之前我哋都有拍過一啲我哋去北山啊，或者我哋華發商都食飯啊，一啲玩啊、飲飲食食嘅片，大家都可以睇翻㗎。咁講翻轉過嚟，而家講翻 Lia 點解自己中意啦？咁 Lia 以 Lia 嘅角度，可能我會比較考慮一個通勤問題啦。咁呢度咧離我去翻工，好似我哋中安廣場嘅
嗰度咧，都係一個15分鐘嘅車程，都係呢一個可以接受得到嘅範圍之內啦。第二就係一個園林設施，咁呢個園林設施我哋可以睇翻我後面嘅景啦，都係一個比較中式嘅傳統嘅一個設計啦，就好靚、好古香古色嘅一個設計。其實呢日都係比較中意咁樣嘅一個設計啦。咁第三咧就係一個屋苑嘅安全，咁大家都知道啦。呢日都平時可能比較中意出去飲酒啊，或者晚上出去玩夜生活比較多。咁我就唔，其實喺呢度我就唔需要擔心話我飲醉翻到嚟，其實我可能去到門口咧，咁佢保安設施其實都做得好嚴格，佢唔係會俾閒雜人士係入唔到嚟㗎。咁我可能飲醉入到嚟，我躝喺個草地咧，都唔會話有擔心啲安全問題呢個回事啦。咁我哋仲有周邊收換啦，咁都講到頭先嘅我哋嘅北山大園啦，以及一個我哋華化商都係呢日平時喺珠海比較中意去嘅一啲商圈嚟㗎，因為都比較多嘅飲食啊、睇電影啊、行街啊、shopping 啊呢啲大型超市都係可以有嘅，所以我都好中意喺呢度啊。咁今期咧，我哋就會睇翻呢個我哋新加推嘅一個9棟嘅戶型啦，就係一個123平以及一個141平嘅4房2廳2廁嘅單位啦。咁事不宜遲啦，去片。咁而家嚟到我哋141平嘅4房2廳2廁單位啦，咁可以睇翻下我哋入門口係用翻我哋 Yale 品牌嘅一個智能密碼鎖。雖然話佢大戶型冇用到雙開門啦，但係入邊一定俾到呢一個 surprise。咁你可以睇翻下，你可以睇到我而家所處嘅呢個 area 啦，係全贈送嘅一個面積嚟嘅，咁等於係將大門 set 咗喺出邊，我哋呢度可以作為我哋一個叫換鞋區，或者擺放下我哋嘅單車、雜物，所有嘅地方呢個空間係全部送晒俾你。咁呢邊就可以做翻我哋一 set 嘅鞋櫃啦。咁正常我哋好多個單位咧嘅入戶大門咧會喺我所處嘅呢個位置，但係發展商為咗令到我哋有更多嘅空間同活動場景，所以將大門放咗喺出邊。咁入到嚟之後咧，映入眼簾嘅係我哋一個大橫廳嘅設計。咁喺以往好多嘅一啲叫做佈局上面，會喺我哋呢度間翻幅牆，呢度會作為一間房間嘅。咁但係佢直接將我哋呢個房間直接打通咗佢，其實呢度都係作為我哋一個廳去做使用嘅。咁交樓時候咧，呢度都唔會封翻間房。如果話你係屋企比較多人住嘅話，你想做翻5房，呢度去做翻一個封翻佢都冇問題，因為你可以睇翻個廳已經夠晒闊落啦。咁可以睇翻對面嘅話，呢度可以作為我哋一個 storeroom 或者 studio 都冇問題。但係佢呢度係佈局成我哋一間房，放咗我哋嘅榻榻米，可以話俾我哋嘅客人啦，甚至我哋嘅小朋友去居住都冇問題嘅。咁出翻嚟嘅話，我哋呢個成個橫廳對面就係我哋一個露台啦。呢個 view 我等陣再介紹。咁而家我去睇翻下我哋一個叫做廚房先啦。佢都沿用翻我哋一個4代宅嘅理念，去做翻我哋半開放式嘅廚房，包括我哋嘅廚房嘅3件套啦，洗碗機呢度係俾到大家，而且雙門冰箱位都係放咗喺廚房。咁呢個大 U 型嘅動線配合我哋呢個西式嘅島台咧，我相信一個成個動線嚟講，我覺得比較方便嘅。包括好似話我哋呢個餐廳位置，佢放咗張8人嘅餐台之餘，咁其實放張大圓台都未嘗不可。咁可以睇翻下出邊呢個生活露台先啦。咁呢個生活露台咧，所有嘅一啲叫做櫃啊，包括我哋一個叫做洗衣機係唔送嘅。咁到時你自己可以加多部乾衣機，佢作咗一個風窗嘅設計。咁而我哋呢邊嘅露台就係望翻我哋一個叫做二期嘅園林景觀啦。OK， 咁而家睇翻下我哋成個主露台嘅一個 view 先。咁而家我哋身處係一個3樓嘅位置啦。咁如果係我哋呢一座買到我哋12樓以上，可以直接蓋過咗我哋前面嘅黑白面將軍山，往上面一睇落去嘅話，就係我哋成個南屏水庫，係會好似我哋一個聚寶盆咁靚嘅。咁我哋而家可以隆重翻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先。咁門口係一間房啦。咁而家入到嚟呢度係一個3房嘅佈局。咁我哋睇翻呢個第2間房先。呢間房嘅話，佢如果係12樓以上，照樣個飄窗台咧都可以望到我哋一個山景同埋我哋一個叫做湖景嘅。咁你呢個房間，我覺得相對之係比較大嘅啦。你放米半床加衣櫃加2個床頭櫃都可以3邊落床嘅情況下咧，呢個作為長輩間嘅話，其實佢嘅一個光線係比較充足嘅。咁對面亦都係我哋一個叫做3段式嘅一個
公共洗手間。咁呢個洗手間嚟講，我覺得有個設計之處不妙嘅就係佢可能個座廁位相對會，我覺得窄咗少少啊。但係佢都係用翻我哋一個智能馬桶嘅，包括我哋嘅淋浴區啦。哇！呢度有對鞋，我行入去展示下先。咁淋浴區嘅空間咧就相對係比較大啦，但係佢個飄窗台可能話個空間就嘥咗啲，因為佢呢個闊度係仲闊過我成個淋浴區嘅。但係佢呢度裝翻個頂噴咧，其實我成個區域係唔會覺得局促嘅。咁其實呢度就可以多多咁利用翻放翻我哋一啲平時嘅一個生活用品咯。咁包括好似我哋出翻嚟嘅話，呢度就係我哋嘅洗面盤啦。咁可以睇翻下隔離嘅呢間叫做客房先。咁呢間客房對比翻啱先個長輩房嚟講，相對會細咗少少，因為佢始終係一個叫三代宅嘅原因，所以話佢個飄窗位咧就比較大啲。咁佢呢度放咗張3尺6嘅床嘅話，都可以話做到3邊落床。咁如果你話放衣櫃嘅話，其實你唯有就係放翻我哋嘅呢個位置。做翻個掛衣區，甚至係做翻個到頂嘅衣櫃都冇問題。但係佢可能過渡嘅空間位咧，就會相對窄咗啲啦。咁所以話就要犧牲咗呢邊嘅一個叫做我哋嘅床頭櫃咯。你將個張床褪過嚟少少嘅話，咁其實3邊落床都可以。咁你話呢個位咧，其實你話作為我哋嘅休息區咧，或者兒童嘅玩樂區，咁其實可以話做好多一個室內設計嘅朋友，可以喺評論區話翻俾我知。咁最後一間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咁呢個主人房咧，我覺得相對之靚嘅，因為你睇下佢呢個 L 型嘅270度嘅大飄窗位，直到落地玻璃。如果好似話我哋買到高層嘅單位咧，望翻落去係一個好靚嘅珊瑚景嘅。咁而且佢呢度仲有配備咗我哋一個衣帽間咯，放翻我哋嘅一個衣物啊，包括下我哋首飾盒啊。呢度仲有我哋嘅置物嘅空間，都做翻我哋嘅櫃俾大家嘅。咁嚟翻我哋嘅洗手間啦，呢個主人套廁嘅話，我覺得係相對比較靚少少，因為佢而家可能就冇 set 到一樣我哋港人比較中意一樣嘢係咩咧？就係浴缸。但係佢可以留到咁大嘅空間嘅情況下，你重新將個廁所使少少錢嘅話，其實呢度可以做到我哋一個單獨嘅坐廁區、淋浴區以及我哋嘅浴缸係冇問題嘅。因為我睇翻呢個空間嘅話，其實相對嚟講係有將近有7個平方，甚至8個平方噶啦。咁你好似話我哋上面都會做咗我哋 Panasonic 嘅一個叫做涼霸俾到我哋啦。咁其實呢種單位咧，對比翻我哋之前拍過同埋呢日影過嘅嗰個175平方咧，係有過之而不及嘅。因為你睇翻下咁，佢呢個單位其實會比我哋上次睇嗰個會更加大。只不過嗰個咧，我哋拍示範單位嘅時候咧，佢28樓，所以睇到景觀相對嚟講係靚啲。但係因為本身佢呢度做3樓示範單位啦，如果高層嘅單位佢個 view 咧一定會仲加靚，而且佢個負離子會更加咁高啦。係啦，咁中意呢個戶型嘅朋友咧，記得揾我同 Jayden 睇樓喎。咁我哋下一個戶型見。咁依家嚟到我哋123平4房2廳2廁嘅單位啦，咁佢就可能冇次到141平咁贈送一個比較大嘅空間俾我哋嘅。但係你睇翻呢邊，我哋係一個消防通道啦，咁其實呢個位咧都可以做翻我哋自己一個私密空間啊，放翻我哋嘅移動嘅鞋櫃啊，或者其他置物都係冇問題。咁轉翻入嚟咧，我哋呢度就會做翻一個我哋贈送過一個飄窗台嘅位啦，咁可以做好似佢做翻一個我哋換鞋嘅地方咧，咁我哋出入啦就比較方便到我哋換鞋啊咁樣，或者你自己去增加一啲我哋置物嘅空間都冇問題。咁轉過嚟就係一個 L 型嘅廚房啦，咁佢都係做咗一個我哋半開放式嘅廚房啦，連接翻到呢邊到我哋嘅餐台嘅位啦，咁都係俾到我哋一啲3件套啦。咁轉翻出嚟可以睇翻我哋客廳嘅開間係比較闊落嘅，咁都可能有個4.5米左右都係有嘅。咁行翻呢度就係我哋嘅陽台嘅位啦。咁陽台嘅位咧，咁如果你行翻過嚟，佢係你覺得比較大嘅話，佢係連接翻我哋呢邊有一間客房嘅。咁如果我哋做翻呢邊做翻個風牆啦，咁我哋就可以添大咗我哋呢間房嘅空間啦，又或者係如果你話對客廳嘅開間要求更加高啊，我哋打拆咗呢埲牆，連接翻做翻我哋客廳嘅位，咁會更加大啦。咁轉翻過嚟咧，就係我哋一個客廁嘅位啦。咁客廁嘅位咧都係做到一個比較經典嘅乾濕分離嘅位啦。咁我哋淋浴間都係比較大嘅，咁贈送嘅呢個飄窗位咧都可以放翻我哋啲清潔用品啊，或者我日常用品都係冇問題。咁呢邊就係做翻我哋一個
馬桶位啦，而且一個簡約嘅，而且有都幾高級下嘅一個洗面盤俾我哋㗎。轉翻過嚟就係一個另一間客房位啦，咁可以做翻一個兒童房啦，或者客房都冇問題嘅。咁我哋都可以連接翻好似我哋飄窗位做翻一個床啦，咁就大大嘅增加咗我哋呢個活動嘅空間位，咁去做翻我哋嘅衣櫃或者係我哋嘅台書台呢啲都係比較好啊。咁再轉翻過嚟咧，呢間房咧佢唔係主人房嚟嘅，佢都係一間客房嚟，但係佢同樣都可以做到一個我哋270度嘅雙面採光俾我哋㗎。咁佢可以睇翻我哋出面景，都係望翻我哋啲山景，冇高層啦，都係望翻我哋嘅珊瑚景啊，都係好靚噶。咁呢啲飄窗位都可以自己去增加啲置物櫃，去增加咗我哋啲置物嘅空間嘅，咁自己去設計翻都係比較好嘅。咁我哋延伸到對面咧，好似我哋嘅電視背景板後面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咁行到入嚟主人房，哇！都係好大嘅，咁都係做翻一個270度嘅飄窗位俾我哋一個雙面嘅採光啦，都係睇翻我哋嘅山景，以及我哋後面有個湖景，高層啲嘅話就可以睇到我哋嘅湖景啦。冇錯。係咁呢邊就係做翻一個三門嘅一個衣櫃俾我哋啦。咁呢邊都可以擺翻一啲我哋嘅首飾啊，或者係裝飾品啊，都係冇問題。咁行到入嚟我哋主人廁所嘅部分啦，佢就空間可以睇到，真係特別大嘅。咁佢呢邊淋浴間咧，我行入去咧，其實都係可以睇到我哋操作個空間都好大，而且咧咁呢個位可能佢就有啲嘥啦。咁如果我哋將呢個馬桶移翻過去少少，咁我哋呢邊就去做翻一個浴缸啦。咁好多我哋個朋友咧就比較中意浸浴啊，就可以自己去整翻一個浴缸。咁呢個洗手盆嘅位咧，睇到空間都好大，其實自己做翻一個雙星盆都係冇問題噶。咁大概我哋就今日睇完呢個123平嘅戶型咧，如果有中意嘅朋友咧，咁記得揾我同 Jayden 睇樓喎。咁我哋總結翻，咁其實你啱先咧喺開頭講嘅一段話咧，我覺得自從你去咗香港之後，會對香港一個朋友啦嘅心裏嘅想法啦，包括好似香港嘅好多啲叫做居住嘅環境啦，各方面咧更加深入了解咗，即係會令我有少少錯愕感，即係我覺得哇 Lia 做咩可以話即係。其實佢會有一個好大嘅進步，就係佢會企喺即係用戶角度去幫大家去考慮一個問題，包括佢自己點解係好中意呢樣嘢，咁佢會講到出嚟，我覺得係真係 OK 嘅，我覺得係即係可能短短2個月，你真係一個好大嘅進步啦。咁 anyway 咧，咁我哋講翻呢個戶型，咁其實相對嚟講啦，咁其實呢個4房咧我都係夠用嘅，係啊。但係如果你話想更加奢華嘅話，其實141嗰個咧係更好嘅選擇。咁其實我覺得南灣首府呢個樓盤點解可以喺成個片區咧？其實講真，真係為數不多在售嘅呢種叫做新規住宅啦。因為講真，呢隻戶型我覺得係有個特別優勢之處，就係佢兩邊係一個270度窗。呢個主人房同埋嗰個客房係啊，真係好靚嘅。咁所以話其實如果大家對南灣首府有興趣啊，甚至係想喺珠海置業嘅話，可以 scan 翻我哋頭上 QR code，阿 Lia 同埋 Jayden 會帶你去實地考察，或者俾最中肯嘅意見俾你。咁上面會有 Lia 同埋 Jayden 嘅聯繫方式。咁中意嘅話記得俾翻個 like。支持我哋，同埋訂閱翻我哋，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